將一個 secure 嘅 AI 嘅 innovation 落地，其實好多時我哋同啲客去傾，因為好難，另一個好難嘅地方就係講到 AI 咧，每一個都有諗法嘅，係咪？咁由 CEO 開始，去到唔同嘅部門主管，大家個諗法係唔同嘅。咁其實我諗反而第一樣嘢係一個 business problems，which 其實管成 senior management 係拉覺得呢樣嘢有 business ready 先去做。第二樣嘢我哋成日都強調個 data 係好緊要，因為其實而家我見到香港同埋國內嘅企業好難嘅一個位係咩咧？你唔同嘅系統咧，由 CRM、ERP、Finance System， 再加啲車嘅嘢，譬如我哋可能有啲 Floor Management 嘅 system 啊，啲 Ticketing system 咧，有邊個 party 其實可以用個 expertise， 將唔同係類型嘅 data 用一個 data platform， 其實係整理翻佢，可以 create 到個 business insight 出嚟。咁呢個我哋都其實都幫幾多客戶去做呢樣。share 下入邊 AI 係點樣幫到分析嘅，有時幫到咧蘇斯嘅人係點樣做嘢。咁入到去 daily operation 咧，就 AI 咧就可以幫我哋去日常嘅民眾嘅 supporting 啦。咁一個好 basic 嘅 rules 咧就係、你人做又好，定係機器做又好，只要有一個好清晰嘅規則出到嚟嘅話咧，其實我哋都可以用 AI 去幫我哋做嘢。咁做緊啲 analysis 嘅之後啦，其實 AI 做完分析之後咧，最緊要係咩咧 ？Man in the loop 睇翻，咁就算係 man in the loop 嘅過程之中，我哋都唔係就咁睇 AI 嘅，係會有 AI 嘅 partner 去 support 翻我哋去做個分析。大家關心 AI 嘅同時，亦都要留意翻一個 IT 嘅基本嘅可靠性。